近年嚟，大澳呢度多咗一間澳悠遊大澳文化體驗廊，大家可以喺呢度拎到手繪版嘅大澳地圖，入去睇下。呢度畫咗好多有大澳風貌同特色嘅精品喎。原來呢間店嘅創始人係一位畫家嚟嘅，呢間店獨有嘅大澳精品都係佢親自設計同埋繪畫，好有心思啊！呢個漁網係人手縫製嘅，老闆仲會開班教學。呢啲係咩嚟？玩具嚟嘅，筆嚟嘅。高窺時都喺度有售喎，呢啲都係香港本地製造嘅袋，質料好輕好薄，表面係防潑水嘅。喺店入面再走入啲睇，係一個小展館，可以睇到大澳漁村嘅介紹。鹹魚，好真實喎，做得好真實。係啊。但係點解用長頸鹿嘅？呢度都冇長頸鹿。呢間店採用咗長頸鹿做吉祥物，代表和諧友善。而長頸鹿嘅高大身形，亦象徵住智慧同埋探索精神。英文內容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。今次我哋食金培餐廳，試下大澳茶餐廳。兩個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茶嚟。茶嚟。好幾得意喎！呢個茶煲圓筒形狀，飲茶啦。乾炒牛河、蝦膏蒸鮮魷，嚟到大澳都係想食下海鮮嘅。蝦膏味好香喎！呢個豆泡應該入晒味啦。呢間屋都好正，前門後門，對面門就係出海景，可惜而家荒廢咗。佢原來係叫呢啲名㗎，沙仔麵係啲住宅餅啊。呢度三葱南、三葱北沙仔麵，點解冇水嘅？變咗泥嘅，加咪有泥鯭啊！呢度就好似通去啲住宅嘅一條小路。棚屋，因為屋號。哇！嗰啲係咪廁所沖水？嗰條管落去。呢度只係嗰啲屋苑嘅一條路，左右係唔同嘅單位咯。有草添，住宅編號。
誒嗰個好靚喎嗰間。係咯，整到好有特色喎，即係好似有啲好古典咁咯。係好靚喎，整得。係啊，佢哋呢個就入去通去佢大屋嘅地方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呢度，翻轉頭。呢邊望到教堂嘅天台喎，上次就喺嗰度望落嚟，山景好清晰。今日天氣好好。都有特色嘅棚屋，唔同嘅屋佢哋都有自己嘅設計。好多蟹仔啊！曬鹹魚。佢喺度嚟揾你啊！佢就接嚟揾你。佢咬你啊！誒，話我。哦。好遠就一啲㗎。啲山好宏偉，好熱啊！整杯芒果椰汁沙冰，原本想食雪糕嘅，不過都試下個沙冰睇下點樣啦。我驚太甜，所以一杯夠啦。咁硬嘅大澳，真係好甜。但係咁熱嘅環境下都 OK 嘅，不過我飲唔到一杯嘅呢個，一定要追 T 一齊飲。來都來了。我記得之前有個船長喺度嘅，今晚住呢度啊。冇行錯隔離，係啊，海遊居。呢個都幾有特色，呢個上上，我哋住最頂樓。
呢個係燈仔。繼續有呢個空間，可以俾人就咁坐喺度。鎖匙插喺呢間房，哇，好大喎！成個屋企單位咁喎，直頭。咁呢度就有雪櫃喺外面喎，係斟水機喎。入面有啲碗碟餐具，我呢度上天台嘅。9點後盡量保持安靜。呢度可以晾衫、洗衣機、洗手盆。哇，好曬啊！而家係超曬。濾水器，有濾水器呢個。呢個新杯，而家裝咗冰水落去，準備去行山。有飲管嘅呢個。飲管呢度啦。係啊，飲管最啱我。唔使用飲最管都可以環保嘅啫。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。喺呢度係最近嘅商店啦。好，你買茶，你倒埋落保溫瓶啦。而家哇，倒咗落去咪冇保溫啊！上去虎山觀景台。上山。識飲水啦，已經撈唔撈到俾我？有想行下啲隔離嗰邊，後面。係咯。係啊。覺得有個景景嘅。哇！好多。好多咩？草。係啊，因為呢度佢冇遇到人哋行啊嘛。睇住有冇事。本身呢啲植物好似有刺啊！係
睇到呢邊嘅海，呢邊嘅棚屋，呢邊小心啊，好似斜落去啊！見條路開始窄，可能我哋呢度密咗啦，好唔好？上次冇咁密㗎，刪咗啲樹啊！上次我記得仲可以轉彎行到，夾硬行又唔係唔得嘅。你小心左邊靠右，曬到地下度踩到嘢嘅，好密啦！翻轉頭就呢度完。好啊！佢搭得好快，佢密到咧，我諗完全冇人行應該。揾幾頭？好啦，呢邊都有條分岔路嘅，但係即係邊？去嗰邊？係啲哦，喺啲墳墓嗰度，可能係啊。個天幾靚啊，啲雲。呢度有幾隻中華白海豚啊！咁啲山好靚，上沙獅山。今日天氣非常清，天朗氣清，係超級曬，不過影就影得好靚。好熱啊！飲杯冰飲，好冰涼啊！係啦，好啦，行嗰邊落山。
上面有一隻象。睇唔睇到嘢呢今日？我唔敢擺隻眼落去，我驚太熱。見到下面啦，飲霸田。呢啲咪好似嗰啲白色叫咩白崖咁樣咯，呢度都有白崖。
係個景，我覺得啲樹遮得太多啦。去嗰邊，呢度有間基督教正心會大澳救生地康復中心，已經荒廢咗啦。有間小屋，上次係水啊，今次乾咗。係啊，上次唔係咁樣嘅，係咪而家係乾旱咗啊？潮退。日落嘅陽光照射落寶珠潭，特別燦爛啊！小矮人有隻貓喺度，我想甜甜地嘅啤酒，我想睇佢係咩，入去睇下啦。我見有啲特別嘅呢台灣。接咗門口仲可以落埋去。係啊。
啊，想問洛神啤酒係咪有啊？嗱，而家啤酒咧剩翻一種，係同埋最後一樽嘅啫，就係立春就 fruity 嘅 ，ABV 係5.0，台灣啤酒手工啤。日落嗰邊俾座山遮咗，但唔緊要，我哋享受下呢個露台啦。好難得有露台。啊，原來佢有洛神鮮榨烏梅汁、草莓，唔怪得之我覺得好好飲啦。露台風景。又發現貓貓好似有間綠屋。呢間啊，係呢間啊，兩位，今日試下呢間啊。兩位埋邊啊？哦，thank 係 you。有嚟啊！哦，呢度仲有位喎，啊都 OK 位度。環水道小廚嘅招牌菜式香煎墨魚餅，墨魚餅好口渴，整個魚湯蝦乾雜菜煲。有條粉魚湯應該幾好飲。我見到蒜頭喎，幾粒蒜頭，就瓜啦。俾啲湯我飲下啦。呢個係蝦乾，都好有肉地。原本我好抗拒蝦乾嘅，我以為蝦米，原來蝦乾係咁樣，真係有啲蝦肉喺度。392，兩支啤酒嗬，係兩支聽到。2025年9月7號3號風球，但係而家睇落係有少少風嘅，不過就唔係好勁。個海睇落好似風平浪靜，有啲樹啊、啲霧啊喺度吹。今朝喺 Luck Cafe 食早餐，呢有樓上嘅喎。呢間餐廳有室外座位，就喺大澳棚屋嘅河邊，可以望到小艇喺河上面穿梭往來。呢個菠菜水煮蛋，哇！竟然有啲薯粒喺度喎。All day breakfast，佢入面嘅內容呢，同我哋平時煮嘅唔同，所以呢個值得食。我想試下呢個薯粒啊，因為好難得有小薯餅。都好考技術，可以整到呢度有少少煎嘅表面，打開係半熟蛋。今日喺大澳慶祝 JT 生日啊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JT， 祝 JT 生日快樂！切餅儀式，呢件係香蕉蛋糕。今集就到呢度完，下一次 JTT 再去大澳短暫度假嘅時候，再拍片分享俾大家啦，再見。